Hills 係一個以數據驅動嘅醫療平台，運用創新科技為大家提供便捷嘅醫療服務，解決各種醫療所需。我哋嘅優勢就係一個平台整合晒診症、保險同埋藥物配送，為大家提供全方位、跨地域嘅一站式醫療服務。Hills 嘅診所管理系統咧，已經應用喺香港、澳門、馬來西亞、新加坡同埋泰國，總共服務超過5000間診所同埋醫院，為診所裏面嘅醫生、護士同埋病人提供各種唔同嘅服務。同時，我哋係同醫健通連線嘅醫療平台，為患者提供一站式嘅體驗。而 Hills 最直接接觸到大眾嘅服務咧，就係我哋提供嘅全科、專科同中醫等線上醫生診症服務，年診量咧係超過12萬嘅。我哋仲開創咗先河，推出咗專為外傭度身訂造嘅遙距診症服務。透過 Hills App， 外傭咧就算唔舒服都可以安坐家中睇醫生，唔使四圍奔波，仲可以揀唔同語言嘅醫生診症，包括埋菲律賓啦同埋印尼話，同聲同氣，溝通更暢順。咁樣無論係僱主定係外傭，都會更加放心、更加方便。我哋 Hills 好高興可以同順豐速運合作啦，開始營運我哋嘅遙距診症服務嘅時候，我已經開始同順豐合作無間嘅啦。其實咧提到同順豐合作嘅話咧，最主要有3大嘅原因。第一個咧就係順豐不嬲都係速運嘅品牌嘅龍頭，咁所以咧其實俾到我哋客戶咧一個好大嘅一個信心。第二咧，其實 Hills 依家已經除咗提供日診嘅服務咧，仲提供夜診嘅服務添。咁夜診服務嘅話咧，其實順豐亦都可以提供埋咧當天送藥嘅服務。咁對於我客戶嚟講咧，造成好大嘅一個方便。第三咧，其實現時 Hills 同埋順豐嘅後台咧已經做到無縫嘅對接。咁我哋嘅客戶咧，其實隨時隨地通過我哋手機程式啦，或者通過客服咧，已經可以 check 到我哋嘅藥物依家送貨地點啦，或者狀態，咁非常之方便嘅。其實做我哋醫療服務行業嚟講咧，藥物嘅要求運送其實係好高嘅一個標準嘅。而順豐喺呢方面嚟講咧，係做到非常之嚴格，包括依家涉及雪藏藥物啦、唔同類型嘅藥物啦嘅運送咧，都做非常高嘅一個配送嘅一個標準嘅。針對藥物送遞嘅話咧，順豐特別定製咗完整嘅服務方案，成個過程咧非常之嚴謹可靠。首先，每份醫藥快件會由專人監控同埋獨立處理。另外，運送期間咧都要用定時消毒嘅專屬容器，通過專屬標籤提示每個環節嘅操作，確保每一種藥物咧都會得到妥善嘅處理。順豐對醫藥配送嘅高標準咧，其實可以幫到 Hills 遙距診症服務更加完善。咁樣我哋就可以安心將藥物交俾我哋每一位嘅用戶。